大家好，歡迎嚟到 O2 Racing，我係 Marco。咁我哋 review 下上一次禮拜日嘅賽事先。上一次禮拜日我就揀咗4場嘅巴閉魯啦。咁最後就跑咗個尾二翻嚟嘅。咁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先。其實呢場呢就意外多多嘅呢場真係，因為巴閉魯嘅起步呢係唔錯嘅，佢守喺一個前列嘅位置啦，賺一賺嘅步速。咁入到直路呢，又係啦，用都冇用過嘅。咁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啦。嗱，咁呢度失結別啦。咁不過呢，佢出邊嗰隻開心五月呢，而家喺度望到空喎。咁希威森冇第一時間去跟住隻大熱門，反而係想跟住隻帶呼吸儀器嘅順善寶。咁佢就選擇揀咗入邊，就冇揀到出邊。咁呢一刻佢冇跟住隻開心五月之後呢，咁就俾咗入邊嗰隻創科群已經食咗個位啦。咁佢亦都冇選擇啦，咁就要逼住攝喺入邊。咁咁揀咗喺入邊之後呢，隻順善寶又亦都內閃，跟住而家就辣姜啦，跟住就冇騎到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嗰下巴閉佬想衝出去嗰個勢呢係 OK 嘅。咁不過係咯，騎都冇騎過。咁呢隻馬呢隻側身馬其實下次再跟進啦，下次睇形勢再去跟進啦。咁希望下次個際遇好翻少少啦。咁嚟緊禮拜三就跑9場夜馬啦，喺跑馬地度，又係啲水準呢，頭嗰幾場4班係非常參差嘅。咁我又揀咗場第3場嚟討論一下啦，做個心水啦。咁個心水就係3號嘅當家精彩，呢就係我嘅心水嚟嘅。咁你望一望步速先咯。咁千杯應該點都會放頭㗎啦，呢隻。佢1000度都有前速可以擺喺前邊，咁而家跑1200，仲要係咁弱組嘅拆3組，咁照道理應該可以擺喺前邊嘅。跟住另外快嘅馬呢，可能武林寶典應該會守翻啲前置嘅位置啦，包埋佢排埋嗰一檔同埋減5磅。另外就妙玲瓏都應該會快嘅。佳運發都會快嘅。咁其實快馬都唔算特別多，單騎領放嘅應該係千杯，跟住之後就武林寶典、妙玲瓏就跟啦。佳運發都，如果我希望呢，佢換咗啲配備之後呢，同埋去跑馬地，今次換咗個場地去跑馬地跑，有翻啲新鮮感，可以前速快少少就好啦。咁同埋霍雲星配大衛希斯個組合會比較好啲啦。咁對上幾次個際遇都麻麻地，同埋我中意霍雲星跑放頭馬多過黃寶嚟嘅，因為霍雲星係真係夠膽前段夠膽執隻馬擺喺啲比較前列同埋有利嘅位置。咁不過黃寶嚟就好似就未係好做到呢一樣嘢，所以其實霍雲星跑呢一類型嘅馬，我會比較放心啲。好，咁講一講我個心水先。呢場心水係當家精彩，跑咗11檔，咁其實唔係特別有利啦。不過我相信呢一組嘅馬呢，質素係非常之差嘅。咁喺同程有績嘅馬呢，只係得電信驕陽啦，同埋妙玲瓏嘅啫。咁，其餘嗰啲都冇上過名嘅。佳運發有上過名啦，好耐之前喺跑馬地1002度，咁其餘都冇績㗎。最近嘅就係當家精彩，上一季季尾喺跑馬地1002度跑第4啦，同埋運來勇士都之前整咗幾個跑馬地1002嘅第4名嘅。良區好友亦都係啦，上季尾追咗個第4，呢場表現都 OK 嘅。OK，咁我講一講隻當家精彩先。咁部門配韋打啦，呢個係非常之強嘅組合啦。咁我哋睇一睇上一場佢跑這步沙田跑成點黃先。旗居，好，你一開閘嘅時候啊，快！咁其實隻當家精彩都幾快閘喎，一開頭。咁呢度布文呢就冇選擇去
擺埋去二搭，擺隻馬去二搭啦。佢選擇都係順住俾隻馬自己去，佢冇特登去搶前嘅。咁就一路咁樣俾人頂喺三搭，跟住喺度縮。咁其實呢個形勢係真係麻麻地嘅。咁而家定咗係三搭啦，而家轉彎就準備轉彎啦。咁呢場咧嘅步速就非常之奇怪，贏嗰隻係後邊賺晒嘅呢隻有嚟有往。呢度仲要轉彎係四碟喎，四五碟轉彎有遮擋。咁最後咧呢隻當家精彩都有衝近嘅，咁蝕形勢底下，同埋佢係第一次跑沙田千2嘅，咁我都覺得呢場佢嘅表現都唔錯㗎啦。咁俾我感覺上咧呢場就試馬味係非常之濃嘅，佢兜咁大個彎去轉彎，同埋佢一開頭起步咧又亦都冇利用佢個前足去擺翻啲比較有利嘅位置，反而係布文嗰一日就留住隻馬，俾佢自然咁樣去跟啦，咁跟住就蹬咗喺後邊。咁呢個形勢係非常之差嘅，不過佢形勢咁惡劣，都可以追到一個幾近嘅位置啦，輸緊兩個幾馬位都 OK 嘅，我覺得。咁而佢上季尾咧都有跑過跑馬地千2嘅，我哋再睇一睇呢場都幾值得去好，你一作參考嘅。咁呢場啦，亦都見到其實當家精彩嘅前速係唔錯嘅。你見到布文亦都係喺度鬥住隻馬啦。而家就2碟半3碟啦，而家就 OK。咁呢場快馬係非常之多嘅，所以其實我認為布文鬥住隻馬，比其他馬擺喺前面都係一個唔錯嘅策略啦。同埋嗰時隻馬係未夠嘅，咁佢跟咗呢場快步速可以衝前咧，我覺得表現係相當唔錯嘅。咁我哋睇下佢入到直路點樣跑啦。咁呢度就賺晒啦，賺埋條內欄。咁前面嗰隻咧就係一身好彩，呢隻馬今季相當之勁啦。咁隻當家精彩咧都要啲時間睇，你見到而家隻馬咧仲未係好收到反應嘅。不過臨尾嗰幾步咧就特別勁，你睇臨尾嗰幾步特別勁撲上嚟嘅。咁我認為呢隻馬長遠嚟講都係要跑長啲嘅，可能之後要跑千4啊，甚至千6咁樣嘅，因為撻嘅時間咧會比較耐。不過你見到嚟緊禮拜三千2咪會拆3組，而佢擺咗呢組喺呢組咁弱嘅組別裏邊咧，我認為佢11檔可以首先啦，以佢嘅前速可以擺翻前少少先。同埋佢蝕少少都唔緊要嘅，我認為，因為呢隻馬氣量應該唔錯啦，同埋佢嘅同埋佢都個質素能力都應該喺呢度裏邊咧係最高嘅一隻。咁我信當家精彩嘅質素啦，同埋加上布文咧有真王同埋當家精彩揀，同埋冇能寶典揀，佢就選擇咗騎呢隻當家精彩，我就會偏向相信布文嗰個選擇啦。咁就揀呢隻3號當家精彩，我會買下啲 win 嘅，咁都希望就可以順利開齋啦呢個 channel。咁其餘嘅馬方面咧，可以唔睇嘅就係競蝦王、駿馬之寶、千杯，我認為呢幾隻可以大膽唔睇嘅。千杯1000米佢都係唔夠氣量去跑啦，佢好有前速，不過佢係嗌唔到尾啊，近都冇近過，咁呢隻唔睇啦。駿馬之寶咧，佢排咗個二檔，表面形勢應該唔錯嘅，不過我未睇到佢嘅前速特別凌厲嘅，暫時。其實佢係咪可以跟到啲好位咧，都未必嘅。咁另外梁區好友呢隻馬就
真係一個疑問嚟嘅。咁佢對上兩次都跑得一般般啦。咁第一即係今季第一次跑嚟你就放唔出啦，佢都有追下嘅。咁另外咧，呢場即係最上一場就真係放咗出嚟俾你睇啦。咁隻馬亦都褪得非常之緊要啦。咁其實個表現咧係好恐怖嘅呢場。咁所以呢兩區好友咧都係一個疑問嚟嘅。咁我獵妙玲瓏亦都應該可以唔使睇啦呢場。咁佢個分都落得非常之高㗎啦。其實而家50分，咁其實佢贏馬嗰時咧係40分、46分嘅，仲要嗰時係跑1000米添。咁呢啲分係好唔着數嘅，對於隻妙玲瓏嚟講。咁呢隻馬都唔睇啦。馬主精英應該都會墊得比較厚啲嘅，其實佢1000米都唔係好跟到個步速嘅，佢追落嚟咧，亦都我認為都唔係追得特別勁嘅。咁呢隻馬有啲生嘅。咁前景都 OK 嘅應該，咁不過睇多幾場先啦。好，咁同埋隻武林寶典咧，佢而家係大熱門啦。咁我覺得唔係好穩陣咯，因為佢上一場嘅表現真係太差啦。佢守喺啲幾靚嘅位，喺個 box 位，咁入到直路竟然真係褪咗落嚟嘅喎。咁另外我覺得個步速應該都幾就佢嘅呢場咁，結果佢翻到嚟輸成2個幾馬位，咁表現真係麻麻地。咁希望佢今次用黃志雲減5磅就幫到佢捱，即係入到直路容易啲捱翻個前列啲嘅位置啦。好，咁講咗啲唔睇嘅馬，咁配腳方面咧，我就會揀隻真王，都係嗰句啦。咁呢場跑馬地1000，咁質素非常之差，咁有績嘅馬都唔係特別多啊。咁所以我都係會信啲質素，即係啲潛質比較強嘅馬多啲嘅。咁我就揀咗一隻真王啦。雖然排咗有12檔，不過咧對上一場咧潘頓跑係有藉口嘅。呢場啦，第一時間第一樣嘢就係跑咗黏地啦，可以當係唔計數嘅。第二樣嘢就係潘頓呢場咧，誒、跑呢隻馬守咗喺比較前列嘅位置啦。咁呢隻馬對上一季同埋甚至係試閘方面咧，隻馬都係中意擺喺後邊追人多過擺喺前邊度捱翻嚟嘅。咁呢場咧，潘頓跑得真係麻麻地啦。咁佢一開頭隻馬都幾搶口下嘅，咁入到直路都唔算散得晒，輸3個馬位度啦。咁呢隻會當凌梗係勁啦。咁不過見到呢隻馬前段咁差，同埋用咗一個比較對佢嚟講比較唔舒服同埋新嘅方法嚟跑咧，可以捱翻個第5名都 OK 㗎啦，我覺得。咁同埋呢場都係季內初出啦，咁就俾啲藉口佢。咁呢場今次佢換咗奧爾文啦，咁同埋奧爾文就應該呢場就會擺翻喺後邊嘅，咁就同你衝一條直路。咁希望個表現同埋際遇會比上次好啦。咁我相信呢隻真王嘅質素嘅，雖然排咗12檔，不過都要拖㗎啦。而家有7倍，其實都算好分嘅。咁第二就係佳運發啦。咁我記得呢隻佳運發係喺上一個定係上兩個跑馬地賽事，佢都係有報名嘅，不過就列入唔到正選啦。咁今次就有個正選啦。咁其實幕後方面應該真心係想呢隻馬喺跑馬地度搏一搏嘅。而家橫掂都係8歲啦。咁佢喺沙田嘅表現咧就麻麻地啦。首先對手強，同埋佢嘅表現亦都比較飄忽啲。咁嚟咗，咁幕後可能想嚟跑馬地度搏一搏啦，咁就用埋佢。因為跑馬地都特別嚟啲前置嘅馬嘅，咁呢個佳運發換一換個配備，希望佢個前速會提升啦。另外佢孭124磅咧，比起上次孭少咗3磅，咁同埋都係比黃寶嚟騎孭多3磅嘅啫。
個磅位方面咧係着數嘅，而且今次大衛希斯換咗霍雲星上陣咧，咁呢個我就呢、個舉動我就呢、個換人舉動我就幾中意嘅，因為霍雲星佢騎前字馬，佢係真係立心會同你搶前。咁就唔會驚，即係出錯嘅機會會少啲咯。就算隻馬唔得啊，至少個跑法上都唔會有大嘅問題先。咁霍雲星都摸到實嘅呢隻馬，都摸咗兩課細集，度咗一課。咁隻馬晨操表現都唔錯，都幾有火嘅。咁呢隻馬拖拖咯，希望佢賺一賺個形勢啊！咁最後一隻咧，我會喺武林寶典、運來勇士同埋電信驕陽揀嘅。其實呢幾隻馬都唔叻㗎啦。咁電信驕陽排咗個八檔，同埋佢個跑法都比較被動。其實佢前速唔係好快，佢跑法會比較被動。其實排咗個八檔就有少少尷尬啦。如果佢墊得比較後，又驚佢衝唔到上嚟喎。咁同埋賠率方面亦都比較乏味啦。咁我就唔想揀呢隻12號㗎啦。咁另外武林寶典啦，亦都係啦，佢跑馬地嘅經驗就比較少嘅。撳錯咗，跑馬地經驗就比較少啦，同埋佢上場表現真係麻麻地，狀態未到位。咁而家仲要大熱門嘅，咁我認為其他馬會比較值博啦。咁所以咧，最後嘅配腳方面咧，我都係會揀翻隻雲來勇士嘅。呢隻馬跑1200米跑馬地咧，都跑近過幾次㗎啦已經。雖然咧係冇上過名，不過咧有幾次都跑得特別近嘅。尤其是呢場732場次啦，呢場佢快放，跟住之後臨到尾先腳軟，咁嗰時仲要喺尤達榮馬房嘅。咁希望而家轉咗馬房咧，去咗葉楚航馬房葉楚航馬房之後啊，就會有多啲新鮮感啦，同埋葉楚航養呢隻馬都好似唔錯啊，個神操狀態係 OK 唔錯嘅。咁用翻周俊樂今季嘅配搭，咁希望呢隻馬有啲新鮮感，孭135磅實際負磅，仲要有個3檔。擺喺前少少嘅位置，捱翻一隻頭三翻嚟，咁咧就會好好分㗎啦。咁重複一次我嘅心水啦，我嘅心水係第一3場1200米嘅3號多加精彩做膽啊！咁配腳方面就有5號真王、7號運來勇士同埋8號佳運發嘅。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希望今期咧就希望今期 O2 Channel 就可以開齋啦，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